玩啊？飛船樂園係咪啊？嚟到第2日啦，大人細路都期待嘅飛船樂園，睇咗好多攻略，一日係玩唔晒嘅。所以呢，我哋今日嘅目標係幾個重點嘅遊戲，同埋睇美人魚 show。開始喎，你哋知唔知玩緊咩㗎？呢個遊戲呢，睇落去一啲都唔刺激，但係其實呢，有少少大聲㗎，小朋友呢都有少少驚。好玩啊！要唔要玩多次啊？飛船樂園只係開咗年幾，所以佢啲裝修真係又新又靚啊！天花板同埋地下呢都係星空嘅設計。好啦，我哋去第二度啦。極度之清咯，好似冇玻璃一樣，好清啊塊玻璃。明明摸下，明明摸下，要嚇親佢啊！雖然係冇耳仔。嚇親佢啦！好乖啊！1、2、3，嗰條讓俾我哋。係啊，你都想做美人魚？哎呀，整個心心俾你啦！媽咪抱住你睇 show 啊！你又蝦哥哥啊？哇！呢度真係室內遊樂場嘅天花板啊！小朋友放電一流啊！媽媽又唔怕曬，又唔怕落雨。見到個遊樂場咁靚，好想幫佢哋影一張合照啊！好無奈啦，佢3個點跳都唔齊。搭 lift 咁啊，撳2樓落翻地下，又撳2落翻嚟。各位宾客，欢迎挑战归来，待设施平稳后。要唔要玩多次啊？你未玩過？未玩過㗎，你都唔知。嚇，唔知喎。
深海潛艇都係一個幾特別嘅項目嚟嘅，喺其他遊樂場都未玩過嘅。其實呢，佢哋見到嗰啲魚呢，有真有假㗎。我哋坐架潛艇落咗去海底喎。我哋應該 miss 咗好多部機啦，因為要3000分先換到禮物㗎。我哋好似得幾百分咋。双手握紧前方扶手，站好扶稳。單面嘅倉鼠籠，點都見到你嘅小朋友。其實係咁樣嘅，喺副眼鏡入邊咧睇到好多寶箱啦，你就要打佢啦。其實一日點都玩唔晒㗎啦，我哋仲有超多遊戲都未玩啊，啲 show 又未睇晒，下次再嚟過啦。上邊啊！好奸啊！你哋嘅嘢。呢邊啊，咁多位。Hello。到咗啊！你哋入去睇玩具啦。呢隻叫咩名啊？你哋睇下咩玩具啊？哪吒咩嚟㗎？呢個啊？誒，好靚喎！呢個咪切卡哇？切卡哇頸枕喎。哇，好靚啊！掉得。加大嗰邊。依家一落就咁樣。咩事啊？喂，會唔會水浸啊？一落就。